Hello， 咁咧我就示範整個豬肉菜脯炒蛋嘅。咁材料咧就有豬肉啦，咁我就係咁熱多碎少少嘅啫。咁就有現整嘅菜脯粒同埋幾隻蛋嘅。咁就潮州菜咧，咪有個係菜脯炒蛋嘅，咁嗰個咧其實個菜脯咧都幾好味嘅喎。不過如果廣東人咧就真係好似唔係好食菜脯咁，但係原來咧豐富啲，加翻少少豬肉落去咧，咁就會好味好多噶啦。咁就一陣示範啦。咁咧啲菜脯粒咧就倒咗落去。咁啲菜脯粒咧，佢個製作過程咧本身都即係醃鹹咗㗎啦，咁就唔使即係我依家煮嗰陣時就唔使落鹽啊，或者豉油啊，咩都唔使落。咁雞蛋咧就落咗少少油落去，跟住發勻佢。加埋落去，咁跟住再撈勻佢。咁咧可以好似煎 pancake 咁樣咧，即係逐啲即係滗落去，跟住煎咗即係一塊一塊咁都得嘅。咁一陣再睇啊！咁咧就燒熱啲油，唔好嚟啊！咁跟住咁樣啦。好啊，你走啦。我攞飯先啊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好似煎 pancake 咁樣啦，咁即係滗少少落去，跟住就煎一塊。
效果就係咁樣嘅啦。譬如我依家個份量可以做到9塊嘅，咁大概，咁咧就可以譬如即係譬如可以煎定2、3餐咯，咁有時可以即係隨時即係擺個雪櫃度，咁隨時想食啦，咁就可以翻熱佢，即係要幾多塊就蒸熱幾多塊，咁就食得㗎啦。咁差唔多㗎啦，咁一陣上碟再睇啊。咁咧就完成咗啦，咁我就用咗大概10分鐘，咁就9塊啦，咁就分開3次煎好咗啦。咁就係啦，得閒可以試下呢啲食譜啊。